好，6點 start run， 今日嘅 run 係 Boga Hill Henicha 嘅 run。哇！呢個大佬一路聽電話一路行山啊，幾有型氣。好啦，慢慢行下先，熱下身先。好，捐咗堆巴。終於出返嚟靚路啊！左手邊界安咗，依家係6點25分，走咗2K 幾嘅啫。哇！榴蓮巴安 call， 安 call， 下面過嚟啦，係啊，順哥，左邊，嗌兩邊嗌嘅喂。下面嗰喺度喎。咩啊 ？OK， 嗱，俾大家睇下風景啦，羅家嘅風景啊，差唔多到頂啦，見到冇？啊，光頭山嘅頂啊，啊，仲有少少嘅啫，所以趁呢度有個空位俾我影相啊，俾大家欣賞下個靚景。OK， 而家係6點38分。走咗2.7K， 好繼續行啊！就要咁上噶啦，就係俾度行上嚟嘅啲路，佢呢度改咗個4 wheel 啊，可以行上嚟啊！改咗啲大輪嘅，益高咗嘅就可以行上嚟啦。不過都係到呢度嘅啫，差唔多盡噶啦。好，順哥嗌安咗，繼續冇俾你停。好啦，終於上到山頂啦。好啦，而家擺咗入巴。好，睇到指水冇？哇，應該係落山啦喂。係啦，落山路啊。好，嚟，依家係差唔多3K。哇！走咗45分，好嗱，啲靚路可以走啦，就係咁走啦。嗱，啲鈎睇住，諗住落山。仲係整翻條斜路俾我哋上，哇！呢隻舊車啊，一路上山，好勁！好，呢度就係Boga最高嘅頂啦。想當年，我同我團隊喺度影過相嘅，我睇到成10年前啦，喺度影相。好啦，終於都嚟到最頂啦，好，400米得。1000幾尺，嚟，哇！半尺 ，Boga Hill， 靚啊！好，終於都上到頂啦。6點54，兜咗個浪上嚟，成粒鐘啊真係。好，落翻去，係咁先。我哋喺另一個方向嚟嘅，普通咧。如果一般人喺呢度上嚟嘅，如果正話喺卡巴度上嚟咧，直線咧應該唔使半粒鐘就上到嚟啦。我哋正話係兜咗個大浪，又揾 check 喺後邊嚟。好啦，翻啦，係咁先，收工。靚啊！光頭山最高頂。呢個叫光頭山啊？係啦。我多 man。Yeah. Yes. Nice. Yeah, nice. 好啦，翻啦。Yeah， 最頂咗400米咗落翻去，應該半粒鐘搞掂啦。唔使啦，應該，除非你有加飯啦。係咁先啦。落就好快啊！
OK 喎，順落啊！好落啊喺度，應該俾幾千人行過啊，幾萬啊分分鐘，啲路實靚靚，疏啲啦，好行。哇！呢個多 man 同 Eric 等我嚟啊，幾靚 ，nice， 哇，靚景啊 ，yeah，nice view， 哦 Beautiful Malaysia，beautiful Malaysia， 啊 Perfect. ，nice，perfect， Walk up hill. I think we go down. I think 20 minutes 啊。Well, 你去到最高咗啦，正話。14嘛。啊，400米得啊嘛。你有 video 冇？有，400米得。400係。啊，400米得就1000幾咗噶咯。1000幾啊？1000幾尺噶啦，係啦，1米得3尺啊，3尺幾啊。好靚啊！好，嚟落翻山。你落先，我跟住你。哦，run。哦，好啦，落到山底7點23分，23分。哦，5K 幾，不過好爽，喺度走住落。Let's go home trail， 呢度走翻去，我睇應該2K 入邊啦。好啦，又可以加油啦！哇，靚！好啦，開工！我得，哇，正啊！好，同我同 Eric、阿 John 一齊立字翻啦！好，跟我一齊走啦，係咁先。哦，滿身大汗啊！啊，呢啲就係走 H 嘅樂趣啦，爆汗啊！每個星期一，爽啊！好啦，走到你個羅家總路啊，喺度翻我哋嘅車，應該1K 多啲啊！好啦，安全啊！好，係咁先開工。哇，翻到啦，雪後宮，哇，靚啊！哇，有炸魚，福建麵啊！係啊，你唞完氣好先好，唞下氣先好冇。好，唔使福建食麵啦，西瓜先。一陣間就食嘢先噶咯。OK， 可以。嚟。我得咩？來睇嘅試車冇聲。靚啊！7點半之前翻到啊，6K 幾，差唔多塞車。好，夠喉啊！哇，翻風超靚啊！呢度入邊都有一路走啊！冇，你有兩個，一個靚啊！一個比較呢，好，買呢個咧。所以下個星期見，靚啊！